阿 Yan 咧，佢而家着緊係中碼嘅示範啦。咁呢條裙咧，佢個 pat pat 位咧係完全冇彈性嘅。咁所以你哋如果買呢條裙咧，你哋就要衡量個 pat pat 位置啦。而腰身位置咧，佢呢條橡筋咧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佢唔勒住嘅。所以咧，你唔會覺得佢着上身哇好箍肚、好緊、好唔舒服，佢唔會有呢種效果嘅。咁你會望到而家呢條橡筋咧，其實好輕手咁樣拉咧，已經係拉到佢唔緊嘅。咁你哋如果買呢條裙，記得係睇翻個 hip 位啦，因為始終 hip 位真係完全冇彈性嘅一條裙嚟嘅。佢成條裙54%都係棉質，所以個透氣度係非常之好。咁阿 Yan 佢而家咧，佢係着出嚟個長度咧，其實唔好似我咁長嘅，佢係短身少少嘅。咁佢係167，我153。但係你話整體會唔會相差好遠咧？會唔會覺得好短咧？佢又未至於話去到吊腳啊！我覺得呢個長度係非常好，又唔會太短，又唔會太長。咁假設如果可能你真係比我更細粒咧，我會建議可能你哋可以拎出去俾人改短少少，個版型咧，都唔會影響個版型喺度嘅。但係如果拎出去改咧，你留意一樣嘢，個叉咧係有機會短咗嘅，因為短咗之後個叉自然就會減短咗嘅，咁都係其中一樣嘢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本身着開大碼嘅時候啦，如果你係本身着開大碼而冇橡筋嗰啲腰嘅話咧，咁着呢條係會有少少鬆嘅，因為始終佢係有彈性嘅，所以你會着上去嘅感覺就已經會唔同咗啦。係。咁同埋佢係有袋嘅，佢個袋啦唔係平時一般袋啦，係一個咧線條嘅袋啦。咁其實佢袋咧都幾深嘅。咁你呢啲咧可能放電話嗰啲咧，咁其實就大概係啱啱好咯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始終咧佢條腰係有橡筋啦，都唔建議放太重嘅嘢，如果唔係咧睇落去咧就好似墜咗落嚟嘅感覺。可以放一啲輕微少量紙巾啊、成人其他嘅嘢都係可以嘅。